落到去，我都要贏，有呢個心態先，我哋要。陣間，琴日點解唔開會咧？琴日踢咗幾多場啊？3場。有一場氣球嗰場咧，人哋氣球一係都係我哋輸過。你踢落去係咪我哋輸啊？希文。夾埋佢啊！夾埋佢啊！我哋係咪輸波踢落去？我哋輸波嗰場係咪我哋踢落去輸波啊？你棄權啫咁啊！本身我哋場波咪輸咗㗎，咁點解輸波啊？有冇人答到我啊？我哋入波先啊嘛！因為入咗波就跟埋希信。答唔到喺度就。咁最尾嗰場點解入波入？子信。有啲防先做咯，我講咗幾多次，長波好多時間，一日未完都唔可以放鬆啊！唔係啊，咁啊，入咗2球之後你就放鬆，人哋先入咗球，咁啱就差吹完場啫，係咪？有時間俾人追，咁啱有時間俾人追來咗要先啦，係咪？所以記住，長波你唔好踢幾耐，無時無刻都要專心喺場波裏邊得唔得啊？全部都係啊！我講嘢嘅時候聽得唔得啊？一講嘢啊！我而家咪淨你講嘢啊！我唔全部紅先你講嘢啊！全部都要聽啊！得啊！波一日未完都要認真啲去踢 ，OK？ 係啊，今日第一場贏咗，球清真係吹咗完場雞，你先好放鬆，好唔好？得唔得？一落到去即刻搶波 ，OK？ 明唔明啊？佢背住你，即刻我對 ，OK？ 佢面對你嘅。捉住啊！捉住嗰個人啊！啱啊！捉住佢，佢走啦！佢背住你，我即刻懟埋佢，唔好俾佢轉身 ，OK？ 如果面對面同你嘅話，你要半步，佢會扭你啊，得唔得啊？重點，俾人 cut 起信後邊嗰個啊，21啊！ OK？ 自己預半步呢啲講咗100幾廿萬次啦，係咪啊？尤其是之前講我哋嘅時候已經講過呢啲基本嘅原則 ，OK？ 預半步俾自己翻身追啊嘛，如果俾人扭過咗係咪？一齊飆埋佢，一縮就俾人過㗎啦 ，OK？ 搶埋希信搶埋佢。多次啦，攞波之前已經準備好。我哋試下做啦，我哋踢波要入波啊嘛，要望遠啊嘛，係咪啊？我哋攞波嘅時候盡量望遠啲個點，望咗前點先得唔得？可唔可以？唔係啊，唔係啊，冇人掂到，冇人掂到。望咗遠啲個點先，望前點 ，OK？ 係嘛，壓迫啊，壓迫佢。係斬咗佢，斬咗佢。我又嘥時間喺度同你講，我嘥咗少啲時間喺度講啦。話佢出界咯呢度。呢個點先 OK？ 真係唔得啦，就望近嗰點得唔得？佢隻腳行入嚟啊！不如揼兩腳。講好多次，如果真係唔得嘅話，多數啲人一開波佢會逼點行㗎嘛。帶埋出去。好嘢。知咩叫快開啊？哎呀，啱啊啱啊，搶埋佢搶埋佢。都準備到。我真係無時無刻都準備。啱啊啱啊，好好好。捉人，後面走咗隻。總之無時無刻你都要有一個準備，係個波無端端喺你隻腳。拍埋佢，拍埋佢，拍埋佢，拍埋佢。好嘢，好嘢啊，希信，好啊，做得好啊，做得好啊，啱啱壓住佢啊。係啊，追住佢，啱啊，追住佢。喂，走咗啦，黐住佢，黐住佢。然後講多次啦，橫傳唔係唔俾你橫傳，自己睇情況。有人報你嘅話，你就唔好直接橫傳啦，你聽日報位俾人追有。佢掘到一下啫，應該。喂，冇嘢冇事冇事。停啊！
哎呦，好嘢啊，搶得好啊！好轉程。係啊，右邊高爾根，左邊希文，以前係阿同子軒。之後右邊係展南啦，而家係展南。我第二組就行過嚟。多啲聲，唔係淨係展南啊。壓迫，過咗長遠啲啊，要接多啲聲啊。咩問題啊？做得好啊！好嘛，我講多樣嘢，講翻角球，望住呢哎呦，可惜。角球防守方向，遮龍門，夾埋佢，夾埋佢。背脊遮龍門，望到對手，望到個波 OK，你係講咗幾千萬次㗎啦應該，用呢個指啊呢啲嘢，唔好落到場就唔記得晒好冇？可唔可以？記住你練波嘅嘢。好波，好波，好嘢。kick。就用喺比賽度用翻出嚟啦。咁你記住啦，你練波嘅時候，你係可以錯嘅，係容許有錯誤發生嘅，因為練波會輸贏啊嘛。但係當你比賽嘅時候，如果你錯咗嘅話，你就會有機會導致輸波㗎啦。所以你盡量有佢，希信有佢。會錯嘅機會就係最低啦。即係練波用嘅嘢出嚟，用翻喺個比賽度咯。個頭 keep 下接到，keep 下接到。你哋全部都係唔好成日踩個波住，踩個波都唔得。過完人又踩停個波，或者係走嚟緊嘅時候咧，叫佢踩。試下直接掃把佢一碰喐個波嘅。有冇教過黑 touch 啊？我教黑 touch 啊！一推嗰下就贏㗎啦！你見到人哋飆埋你，但係推走佢咯。人哋翻身係追唔切你㗎嘛，即係好似陳志謙成日飆波，人哋一 cut 過咗就追唔到人㗎啦嘛。用下個腦得唔得？有個腦踢波可唔可以？我哋角球，聽住，我哋角球做多次。陳志謙，我哋角球點做啊？講得啊！我未擺出嚟點擺啫？有冇留心啊？自己撳推點做，推點做有冇做？你後邊，你撳開嘅後邊。呢度，咪就冇聽啦，你聽住啦而家，坐低啦。你中意將後邊睇喺度啊？我講多次 OK， 一個邊過唔到前鋒，黐住喺個禁區頂對出得唔得？得唔得？準備開波嘅時候，走出嚟，喺前邊。